其實你哋係可以投訴嘅，其實冇乜所謂。但係咧上面真係冇人。頭先見到有啲人上去送稿喎，你咪因為上去送稿啊嘛？送稿嗰啲唔係東方新聞嚟嘅，係啊，嗰啲製作部嗰啲人，我接充本人唔係上。係啊，今日係。咁佢再聯絡聯絡嗰啲我哋唔知啊，因為我係負責喺最邊。係。咁我哋上去揾人，我相信上面走就自然有人咧。真係咁諗㗎，唔好意思，因為今日係禮拜六。請問第幾位？我星期日係啊，我係代表邊度？我呢棟大廈嘅，咁因為邊棟大廈？你咩職位？我係新傳媒嘅，即係呢個傳媒。咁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就係，因為傳媒真係唔冧嘅，係啊，東方商業，因為今日禮拜六。唔緊要，冇人有事我哋咪落翻嚟㗎嘛。不如咁樣啦，不如咁樣啦，你唔好上去住，你喺度咧可以你自己影好晒啲嘢，影好晒相先。咁如果你真係要上去嘅話咧，我覺得可以你揾一個人，我可以帶你上去睇下，係真係冇人喺門口。係啊。唔好意思，真係冇人。同埋呢一個係私人大廈，所以未必可以俾到你咁多人。唔係作為一個傳媒機構，我覺得有需要同大眾交代。但係因為我哋佢哋冇人喺度，我哋話咗事。我哋而家可以上去。係啊，我哋隨時 ready 㗎啦。你所以冇人嘅，你明唔明？我哋開唔到門俾你啊嘛，所以咧冇辦法。我哋其實冇諗過入你辦公室裡面。我知我知。呢度有開到門咪得咯。但係即係冇頻上面，我哋唔可以俾你上去。係啊，咁但係你譬如話，即係有人就可以俾我哋上去，冇人。佢因為東方商地今日係即係其實今日放假，係會影響唔到人咯。今日我哋上去好難做喎呢個傳媒嘅禮拜六會放假，即係唔係會，即係你嗱，首先你要明白咧，就係有時啲大廈都唔可以俾你喺禮拜六、禮拜日咁樣衝上去咧，即係 even 就算你7點後，你都要簽咗名先上得。咁但係首先就係咁樣，我公開信咧就好早之前已經係即係 send 咗俾你哋，即係唔係，其實我知啊，你哋都有回應嘅，相信我即係你哋係知道成件事，其實喺呢點我唔知嘅，我呢點我唔知嘅，但係我只係有責任。我哋都唔想為難你，咁但係咧就相信即係新傳媒同埋東新地咧係應該有責任咧係回應即係我哋個公眾訴求嘅。我哋都嚟咗咁多人啦，已經你而家睇到阻住我哋唔俾我哋上去，咁唔係但係因為上邊真係冇人，同埋嗰個係咁我哋就上去上面等徐樹聰本人翻嚟咯，唯有係。咁佢今日放假啊嘛，係啊。咁等佢翻嚟咯。可以你哋，唔係其實你可以喺度等。知道我哋今日會上嚟。因為我唔知㗎，其實我都唔知㗎，我唔知㗎。咁但係因為我就係知道咧，今日其實每個部門都冇人喺度。咁請問你可唔可以揾？你可唔可以揾一個知道詳情同埋可以聯絡到徐樹聰本人嘅一個即係同我哋溝通咧？如果你唔可以嘅話，咁我哋但係唔可以上去嘅，係啊，因為嗰個係一個私人嘅。我哋而家俾你信你啊嘛，咁你哋公司都唔派個人。唔係，我哋有人，我係信。如果你哋有，同埋我哋想話同你傾啊嘛，係咪？因為而家你話俾一個回信啊，陳小姐唔滿意啊嘛，係咪啊？應該咁講啦，首先我哋唔係正式俾人陳小姐。係啊，所以係咪要要聽啊陳小姐要點駁翻你哋啊？都係咁講啦，我哋今日咧就冇任何負責嘅同事喺度嘅，咁我哋公司今日亦都唔會話作出任何所有嘅回應。咁我哋個回應咧都已經好明確咁樣刊登咗喺貴組織嘅回應版上面㗎啦。所以如果大家對有啲咩問題嘅話，咁即係東方地係知道我哋今日會嚟㗎啦。咁佢知道我哋會嚟，但係咧依然係冇人出嚟同我哋對話，係唔係咁意思？因為我哋唔知嘅，我哋都係聽到柯打，我哋聽到柯打係知道我哋嘅，我哋冇。咁呢位先生你又係即係咩集團咩機構啊？呢棟大廈嘅，呢棟大廈新傳係啦，屬於新傳媒嘅，因為始終呢個係。唔係，但係如果我哋要你係負責收信嘅，我哋要知道你係咩機構啊，或者點樣？因為我哋新傳媒咁，咁你係職位啊，或者點啊？負責邊一方面㗎？點解唔落嚟？